咁佢有好多樣嘢啦。咁呢度平時你 search 嘢就喺度 search 嘅，嗰啲喺 VTC 即係喺 LLC 嗰啲書啊，打個名落去就有得 search。咁但係咧，如果你而家要揾一啲 journal 嘅話咧，咁你就要去呢個 e-database 嘅，係啦。咁我哋 click 入去啦，你可以同時間喺你只要部電腦嗰度一路撳下，亦都可以咯。咁我哋撳咗入去呢個 e-database 之後啦，咁佢有好多個嘅。係啦，咁因為咧，我哋你知道其實有唔同嘅科咧，咁就會用唔同嘅database 咁樣啦。咁所以咧，你就咁 search 嘅話咧，你 search 到天光都未 search 得到嘅。咁所以一般嚟講，我哋 by subject 啦，係啦，咁即係咩學科啦？咁你而家咩學科啊？咁 education 嘅你哋就係，咁你揀翻入去 education。好啦，咁佢呢度下面咧，其實佢有好多嘅都仲係。咁邊個先至啱咧？咁一般嚟講啦，呢度裡面啦，你可以一般我哋都會用呢一個 PostgreSQL 啦，你可以 click 入去用啦，用 Eric 啦都可以嘅，係啦，就係一般嚟講都係依兩個咁樣啦。好啦，咁啊，譬如你 click 入去呢一個 PostgreSQL，咁係啦，佢要打呢一個，自己打翻你個 S 唔知幾多嗰啲啦。咁啊 login 好啦 ，login 完咧，咁啊係啦，咁呢度咧就有得 search 嘅，因為咧其實呢一個叫做 PostgreSQL 嘅平台咧，佢就係即係 VTC 買咗佢啦，咁買咗佢之後咧，好多大學都會買咗呢個平台嘅，咁呢個平台裡面就包含咗好多本嗰啲文獻嘅 journal 啦，係啦，咁多本 journal 裡面又有好多唔同嘅幾多期啊。邊篇文啊咁樣嘅，咁所以呢一度已經有好多㗎啦。咁譬如你話你要 search 咩啊 search COVID-19 係咪啊？咁你就自己打 COVID-19 啦。好啦，咁跟住你就 search 啦。冇喎，咁咧冇嘅話你就睇下先。啊，呢個係journal 名嚟嘅，咁啊 publication。咁啊，我哋睇下 search 個 summary 啦，好冇？都係冇嘅，哦，係啦。咁啊，睇下大家我睇下呢個先。係啊，有陣時會撳下呢啲就會見到嘅 COVID-19 啦。係啊，咁啊好多啦，咁啊所以即係我呢度頭先撳咗呢個 advanced search，你可以撳下 basic search 都得嘅。咁啊，跟住佢有好多嘢啦。咁當然啦，如果你話你想睇幼稚園嘅唔知啲乜嘢，咁你就要揾翻啲關鍵字咧打翻落去，你先至 search 得到。咁譬如你話啊呢篇文啱我喎，咁咧隔離有個 full text 嘅，你可以喺呢度 click 就 download 到個 full text 啦。你要睇下。即係你唔會份份都 download 噶嘛，但係你睇下大概啱唔啱你用喎，你就睇呢個 abstract 咯。咁啊，睇完你覺得啱用，你咪先 download 咯；唔啱用，咁你就揀個第二篇啦，因為都好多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好啦，如果你話你唔用 VTC 嗰個嘅，你用其他譬如 Google Scholar 咁樣嘅咧，我自己咧就中意用 Google Scholar 嘅，但係我會 log in 咗個 account 先嘅。係 login 咗 VTC 個 account 先嘅，因為咧有陣時 VTC 嗰個 account 咧，佢其實包咗 PostgreSQL 啦，所以咧你喺度 search 嘅時候，即係你喺 Google Scholar 度 search 一啲文嘅時候咧，佢就有得俾你 full text 咁樣 download 啦，咁就會好啲。好啦，譬如你 COVID-19 啦，咁我哋 search 嘢嘅時候咧，佢呢個唔知咩版本嘅 Google Chrome，咁但係咧大家屋企嗰個 Google Chrome 咧，就應該喺側邊嗰度有得揀年份。即係佢呢一個咧喺側邊嗰度揀。咁啊，譬如你話你想要新啲嘅，咁一般嚟講，我哋10年以內嘅文獻就較為合適嘅。咁啊，而家就一定10年內啦，因為 COVID-19 即係啱啱先開始啦。咁你10年前應該唔會有呢一樣嘢嘅 research 嚇。咁啊嗱，
咁樣話俾大家知啫。咁大家側邊你見到有一啲 full text 啊，有啲撳落去啊，有一啲佢冇添嘅。嗱，譬如我可能撳後啲，咁譬如呢篇，你好想睇呢篇，但係佢冇喎，咁嘅話你就睇唔到㗎啦，因為佢要俾錢嘅有一啲 journal。咁點解我咁多都有咧？咁就係因為我 log in 咗 VTC 個 account 咯。因為 VTC 買咗好多唔同嘅 journal 啊，咁佢嗰本 journal 如果喺 ProQuest 嗰度 search 得到嘅話咧，咁就我就會有好多 full text 可以睇得到啦。咁如果你話我揀啱咗呢篇啊，我又睇咗佢嘅 full text，我想call 佢做 reference 喎，係啊，大家咧，我咧慢慢睇緊大家嘅功課啦，我發現咧有啲同學咧唔識得寫 reference 嘅喎。咁咧個 reference 咧，其實個 reference list 咧，嗱，即係我好啦，我哋譬如你要揀呢一篇啦，咁咧我就將呢一篇文章咧，其實我要寫落我個 reference list 度，即係你篇功課嘅最尾嗰頁咧，我哋有一份 reference list 要用 APA format 寫嘅，咁個 APA format 可以點樣揾啊？咁當然啦，第一就係你喺篇文度自己逐樣嘢抽翻出嚟咁樣揾啦。第二個方法就係你 click 呢一個掣，係啦。Google Scholar 佢有個好處就係佢呢一度有個引用嘅掣啦，你撳一下啦，然之後佢呢度有 APA 嘅，咁你 copy 咗呢一嚿嘢啦，呢一嚿就係佢用咗 APA format 去寫㗎啦。咁跟住佢 copy and paste 翻落去你嗰份功課嗰度。咁但係咁，因為咧，當你 copy 呢度嘅時候，佢係 show 唔到俾你睇嗰啲斜體啊嗰啲嘢嘅。你呢度 show 到啦，但係你 paste 翻落去你個功課嗰度有機會咧，未必 show 到啲斜體啊，咩嗰啲格式啊、幾頁啊嗰啲未必 show 得晒。所以咧你都自己要改嘅。咁譬如我哋幾時先斜體啊？大家有冇人答到我咧？呢個睇下大家熟唔熟悉呢個 APA？咩嘅邊啲要斜體啊？書名係啦，冇錯，係啦，書名我哋要斜體嘅。咁所以咧呢個就我哋知呢個係書名啦。而 The COVID-19 Epidemic 咧，呢一個就係嗰個書裡面嘅其中一個 chapter 啫。好啦，咁其中一個 chapter，咁佢係咪淨係得一頁㗎？278頁，淨係得一頁㗎？佢就一定唔係淨係得一頁嘅。咁所以咧，因為呢一嚿嘢咧，其實佢都係電腦 gen 出嚟嘅，咁佢未必係完全啱晒嘅。我哋咧需要睇下第278頁至到幾多頁咧，我哋唔知，所以我哋要 click 入去睇。好啦 ，click。好啦，咁你睇到咯喎。嗱，278頁，佢淨係 show 咗第一頁啫。咁我哋睇下咯喎，最尾一頁係幾多啊？280。所以咧喺你頭先呢一度，你 copy 完呢個之後，你自己要加翻278至到280，咁先至係完整嘅一個 APA 啊嚇。咁所以你將呢一個 copy 落去你個 reference list 嗰度。好啦，咁至於你個內文咧，即係你可能引用咗呢篇文裡面其中一啲嘢啦，咁。跟住你就要 call 翻佢噶嘛，咁咧我見到有同學咧就成個 call 晒嘅，咁咧呢個方法就唔啱嘅。我哋應該點 call 咧？我哋 call 嘅時候咧就唔要呢啲 TP 啊、CG 啊呢一啲，我哋淨係要嗰個人個姓嘅啫，係啦，即係呢個 V 字頭個人啦，跟住呢個 M 字頭嘅人啦，跟住逗號2020咁樣嘅啫，係啦，咁呢個就叫。喺內文裡面嘅引用方法就係咁樣，咁所以咧我哋有兩個格式嘅，一個內文係其中一個格式啦，跟住呢一個 APA 嘅 reference list 係另一個格式咁樣嘅，咁所以大家記得要知道下，因為咧大家如果唔係咧 APA 呢一個位咧，大家其實之後做 research 下年嘅成溫。咁咧，你讀嗰科 research 咧，咁如果唔係就會做到錯晒㗎啦。你唔識得揾呢一啲。好 ，OK。我有嘢想問啊。好啊，你問啦。我想問下，即係譬如如果我揾咗份嘢，即係資料係中文啦，咁佢冇英文版嘅，但係我即係
用咗落我嗰份功課度啦。咁我即係譬如我喺上面寫 according to 乜乜乜乜乜嘅話，咁佢個名點算啊？哦，你寫翻中文就 OK 嘅，即係你唔使中文就得。幫佢翻譯，係啦，哦，係啦，好。直接。呢度咧，即係雖然呢個 Google Scholar 啦，但係其實佢有中文嘅。你喺呢個三劃，即係其實我屋企咧就喺左邊嘅。而家唔知點解呢個咩係咯，就喺右邊咁樣啦。你可以揀搜尋中文嘅，係所有中文咁樣啦。咁啊，佢就都有好多嘅，係啦，咁就自己 search 翻啦。譬如你話呢個咁咧，大家留意喎，中文嗰個格式咧，即係個 APA 格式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咁因為佢即係電腦咧，佢唔識得分你中文定英文嘅嘛。咁所以咧，佢就用咗英文嘅方法咧，去 code 呢一個中文嘅格式嘅。所以大家要改一改啦。大家如果唔知中文嘅格式，可以睇翻班主任堂嗰個 PowerPoint 咧，即係唔係 PowerPoint，佢係 video 嚟嘅。咁啊 APA 格式自己要自學嘅嗰個 video 就好，同埋咧你見到啦，呢度咧成串人名，咦中間冇咁幾個喎，係啦，咁呢啲因為佢太長啦，咁太長咧個電腦出唔晒嘅，咁所以咧你係要揾翻啲人名出嚟嘅。好啦，咁所以你呢個我哋撳翻入去咯喎。好啦，你就將呢一紮人嘅人名咧，就 copy 翻去你頭先呢一度啦，係啦，copy 翻去呢一度啦，跟住寫翻人哋後面嘅堆嘢啦，咁就得啦。咁即係你唔可以寫點點點嘅喎，記住。係啦，咁啊呢個先至係啱嘅。好 OK，咁啊內文格式引用同埋最後個 reference list 嗰個引用咧就一樣嘅，係啦，嗰個格式。即係你同英文一樣啦，我哋都係需要內文引用同埋 reference list 嘅引用。好，其他同學有冇問題先？中文、英文。有啊，Heidi，我有嘢想問啊。好啊，你問。